各位觀眾大家好，我係明島冰日啦。咁我而家喺呢度上面，咁陣間就會同呢個虛音一齊玩呢個最強戰場，跟住後日就會玩呢個，唔係聽日就會見到呢個競爭者。咁呢兩段呢都唔會同一個影片嘅。咁如果我哋分唔到勝負嘅呢，咁就下個星期玩無限嘅本戰鬥，分勝負，睇下邊個先係 Roblox 隊嘅我哋兩個戰鬥。咁陣間再見啦。咁從此都唔得。要揾呢個好兄弟啊！必先苦其心志。我的好兄弟呢？